玩呢個遊戲就係培養花園，好嘢！有呢個活動就係呢隻嬲嘅植物，唔知佢出咗咩筆，佢而家喺度跳緊舞，我睇咗跳舞。然後呢個遊戲咧，我淨係玩咗3日就玩到咁勁啦！你睇下呢個遊戲爽唔爽？我哋唔多講啦，我哋嚟介紹我個花園啦。好，首先我種咗士多啤梨，呢個叫做奇葩花園，呢個士多啤梨啊。然後咧呢個係超級無敵巨無霸士多啤梨，然後呢個係蔓越莓啦，正常蔓越莓係咁高噶嘛，但係你望下呢個蔓越莓嘅長度，好勁啊！然後咧我仲種咗呢個啦，提子。然後藍莓啦 ，blueberry， 然後仲有呢個番茄啦，正常番茄咁高噶嘛，但係冇理啦。然後呢，我仲種咗呢個啦，兔，好凍啊，落雪啊，應該唔震嘅。然後呢個係嗰啲乜嘢？震啦。然後呢個係嗰個芒果，然後呢個仙人掌，呢個係榴蓮。啱啱卜嘅。然後咧呢個粟米，super。呢個係超大仙人掌，然後呢個係蘋果啦，然後呢個係都係蔓越莓啦，然後呢個等陣我要爬上去先，一隻芝麻，然後呢度係嗰啲火龍果，呢棵火龍果樹。然後呢個椰子啦，好正常。然後呢個係仙人掌啦，粗到爆。然後呢個都係嗰個。仲有後面呢度有紅莓，仲多厘米亞，超級珍貴、超級難買嘅多厘米亞。佢個名本身係康乃馨，但係我中意佢講佢做多厘米啊，因為佢多厘米嘛，多厘米啊好貴，同佢一樣貴。我哋去買嘢啦，佢仲喺度跳舞，睇有咩好買？蘋果買，大家你望下我左下角嘅嗰啲錢，你睇下多到死，根本花唔完。你唔可以結冰㗎，你都唔可以結冰嘅。你結冰咧，我就打到你屎窟窿爆炸。我哋去睇下人哋嘅花園，攞埋呢一片。我俾你睇下我總共售出嘅價錢係幾多？喺度睇地圖。你望下125點幾，超多。我哋嚟睇下呢個高手，呢個咩嚟 ？Mushroom 蘑菇，然後呢個係竹啦，佢有黃金竹啊，金竹。然後呢個係結冰嘅仙人掌 ，Not your kind。我啱啱唔小心撳咗嗰個偷菜。然後呢度有超大嘅多厘米啊 ！Oh my god！ 然後呢度有粟米啦，有南瓜啦，南瓜好難食嘅，我唔中意食。然後呢度有藍莓啊，然後蔓越莓仲喺呢個咩嚟啊？仲喺呢個大藍莓草叢裏面。咩啊？唔係紅莓嚟嘅。然後呢個係大到屎風爆炸嘅士多啤梨，有呢個桃啦，有呢個榴蓮啦，蘋果啦，
椰子呢？冇嘢。紅蘿蔔多到屎，有呢個超級，有呢個橙，然後有超大嘅火龍果，同埋呢個咩啊？呢個茄子。好，大家我哋3、2、1去下一個花園度。3、2、1，大家我哋嚟咗下一個花園度啦。呢個花園呢係一個。又好似係高手，又好似係新手。佢種咗藍莓啦、提子，然後呢個係蘋果啦、火龍果啦，呢個咩嚟嘅 ？Easter egg 復活蛋，呢個係梨，然後呢個蘋果啦。有榴蓮，有好多竹圍住呢個超高嘅一個椰子樹，有呢度係仙人掌，然後超大嘅粟米同埋番茄，然後有士多啤梨同埋紅莓，有桃。好，我哋再去下一個花園度。3、2、哦，去咗啦。新手蘋果啦，蘋果都可以種出嚟。然後士多啤梨啦，好笑。然後呢個藍莓啦，得唔係一，然後番茄，然後呢個藍莓裏面種士多啤梨啊嘛，就咁樣。有冇其他花園？我哋睇下賣嘢啊，有咩賣？賣咩都唔賣出嚟。我哋而家缺嘅就係濕嘅多拿米啊！多拿米OK， 我哋嚟炸泰雞 cheese。OK， 然後我哋炸士多啤梨。OK， 然後我哋嚟炸藍莓。OK， 然後我哋嚟炸番茄。大家番茄，你望下，呢啲就係圓碌碌嘅番茄啦。大家，然後我哋呢度就有啲卡住咗。大家，我哋卡住咗啊，啱唔啱？然後應該有芒果，呢個就係芒果啊，mango。有 peach 啊，泡。然後呢個係仙人掌啦，然後同埋蔓越莓啦，等於小紅莓啦，係一種植物嚟嘅。有榴蓮啦。粟米啦，然後仙人掌啦 ，apple 啦，同埋 dragonfruit， 同埋谷貢啦，然後一大堆乜都唔係嘅，有好多香蕉啦，蔓越莓啦，然後紅莓啦 ，raspberry， 然後呢個椰子啦。然後竹啦，茅根竹啫，我唔小心嚇死我！我以為我攞到多拿米啊添。Oh my god！ 好彩，我以為真係攞到。我哋摘多個葡萄，未成熟，等佢成熟。OK， 然後我哋睇下幾多錢。哇，好多啊，300幾，所以呢個，哇！我哋嚟睇下呢度啊，有個好勁嘅嘢，有少少嘅士多啤梨、粟米，
然後呢個番茄，呢個唔好睇住，呢個就係 rest 咩 rest 同我離開 ，Oh my god， 大水哥，佢仲喺度跳舞，你要跳幾耐啊？跳1年啦！你唔要話請你食 mango？ 佢唔係啊，佢要食呢個濕嘅多拿米啊！然後咧，唔係，我啱啱講嘅番茄，人哋係士多啤梨，又香又甜又好食。然後藍莓，唔使種嗰個咩？唔使種 carrot 咩 ？carrot 唔使種紅蘿蔔咩？我記得每日飲好多要種紅蘿蔔嘅。唔使喎，攞100個藍莓，3個火龍果，攞到2萬幾就可以攞3個啦。耶，好嘢！正路。哦，pan開 peach 啊！哇，係 peach 啊！pan開啊！好似講緊粗口。OK， 睇下先。pan開中咗先，好似講緊嗰個粗口，但係我覺得嗰個係讀pan開 pancake 小 pancake 小頭糊塗烏嘎比剛我把伊我伊啊伊我伊我伊伊啊我伊伊啊耶番茄，然後用跟我朋友買，然後係香蕉 apple， 然後dragon fruit 你不一樣的。然後呢個dragon fruit係可以爬嘅，然後咧呢個係試一張啦，唔使理。蔓越莓，raspberry 好嘢！我教大家個跑酷小技巧，就係咧，就係咧，你咁樣爬到上去嘅時候咧，你一跳一下就，你爬到上去嘅時候，你跳一下咧，就會你喺一啲比賽咁嘅，例如地獄跑酷塔啊，你用呢個爬上去，你一跳就會有個後座力推你過去。如果想睇嘅話，你可以參考嗰個跑酷超勁嘅嗰個Real Rusa， 佢超勁嘅，佢破過嗰個世界紀錄。好質啊！同埋快啲加佢好友啊！佢個好友都係叫做 Real Rusa， 佢得70幾個好友，所以快啲加佢啊！OK， 我摘葡萄 ，yes。我哋睇下幾多錢。哇！我去嗰個水度睇下有冇得買先。賣水處有得買嘅。Surprise 的笑容
Apple 喎，幾時有㗎？我幾時攞到呢個 Apple 啊？嘿呀，攞唔到。嘿呀，我 E，同埋可以去睇，建議大家去睇自尊星，佢拍啲我個多黎米啊，好需要嘅多黎米啊！你糖冇咗，試啊你！我仔唔見咗我嘅多黎米啊！超慘。OK， 嗰度有個人啊！我哋3、2、1飛過去，3、2、1，呀 ，yes， 飛咗過嚟。睇下先，佢有呢個橙啦、竹啦、慢月妹啦，同埋呢個超冰嘅紅蘿蔔啦，然後呢個咩？Easter 復活蛋啦，然後呢個係粟米啦，然後蘋果啦，然後呢個咩嚟嘅 ？Raspberry 同埋 blueberry， 然後有呢個 mango 啦，然後唔係 ，oh no！ 等我去插個電。OK， 咦，我都插唔到。Oh no！ OK 有啦，終於有啦。OK， 然後呢個係茄子啦 ，K， 然後榴蓮啦，然後梯子啦，鮮醬啦，然後哇，同我一樣大嘅士多啤梨啊！然後係番茄啦。乜事啊？差唔到咩？嗰時候都係落冰嘅而家，唔通你都要結冰？同我一樣啊，真係真係。好食。好似大咗好多喎，嗰啲風，唔係嗰啲下水料。同埋有崩，乜崩啊？崩，我真係唔識嘅。呢個係結咗冰嘅榴蓮樹。大家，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唔記得撳嗰個訂閱啊，同埋撳個讚。想同我玩喺留言度同我講，仲有一定要記住保持正面能量，先至可以幸福。拜拜。